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阿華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喺加拿大呢度咧就去買嘢啊、shopping 啊。咁有時我哋會碰到好多問題咧，就係我哋都會俾人歧視嘅時候嘅，即係你有一啲好唔舒服嘅經歷。咁我想今日通過呢個視頻咧，同大家分享咧，我哋華人咧喺加拿大呢度生活咧，我嗰個購物經驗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自己係有小生意啦，咁我有餐館，咁好多時候如果我哋想去買一啲嘢嘅時候咧，咁買個量咧都比普通家庭都要多啲嘅。咁其實我好想講嘅咧，就係我琴日晚黑咧就用咗一啲 coupon 咧就去買 Subway 嘅。咁 Subway 咧喺呢度係好普遍嘅三文治鋪啦。咁三文治鋪咧佢有好多嘅，但係呢個牌子咧佢有時都做下特價嘅。咁通常咧我就會佢寄一啲 coupon 嚟我屋企嘅時候咧，嗰啲優惠券咧咁。同埋而家因為係網上咧，佢個 Apps 啊，或者係好多時候啲 flyer 咧，佢都有一啲紙質㗎啦，或者係網上 digital 嘅都有嘅。咁咧佢有一個套餐咧，就係買一條送一條嘅。咁我就係想攞嗰個套餐啦。但係因為咧，我啲細路咧又想食雞肉，又想食牛肉嘅。咁其實我又想買兩套，即係買一個送一個，然之後再買一個送一個，就 total 係我想要4條嘅。咁我買咗第一個之後咧，仲未俾錢嘅。咁係一個印度嘅女仔咧，其實我一入門口嘅時候咧，佢見到我都唔係好想招呼噶啦，可能因為我哋係亞洲人啦。咁其實我第一入到鋪頭嘅時候，佢一見到我眼神接觸咧，我已經知道佢係唔想招呼嗰種噶啦。即係有時咧，我哋做服務性行業咧，咁你見到人家咧唔係咁熱情同你打招呼啊，即係都好似唔想做你生意咁樣嘅。咁我就係諗住咧咁我買完就走啦，都冇乜特別啦。因為你去啲鋪頭，你又唔係話好 high tech 啊，好貴嘅鋪頭，你個服務咧要求通常都低啲噶啦。咁都我冇特別期待嘅。咁樣我去買嘅時候咧，咁我好清楚咁同佢講啦。咁我話我要2條雞肉嘅，然之後我同佢講攞2條係牛肉嘅。咁佢整嘅時候咧，我見佢牛肉咧就整咗1條嘅啫。咁我就同佢講過，點解你整1條嘅？因為我都係要翻呢個買1送1嘅套餐嘅。咁佢就話咁你同時你唔可以用呢個嘅2次嘅。咁我就話我明我知道，但係咧因為我呢度有2張 coupon，所以咧我想分開用，咁我可以分單。咁佢咧就好多推搪，就好大反應同我講話唔得㗎，你唔得咁樣用㗎。咁我話你要話俾我聽點解唔得啫？我都同你講咗係分單咯喎。跟住咧佢其實係可以咁做㗎嘛。咁無奈之下咧，佢就真係好脾氣好唔好啊？跟住就喺度做嘢咧，攞手喺度係咁樣掟啊咁樣，即係態度非常之惡劣。咁我就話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一係我就唔買咯。跟住咧，但係因為個三文治咧，佢已經係整好咗噶啦，咁樣佢就一定要即係 sell 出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又會浪費嘅。咁佢就好勉為其難咁樣同我做分咗單啦。跟住臨走嗰個時候咧，我就將我剩低嗰啲紙嘅 coupon 咧，我就擺低喺嗰度啦。我話如果你哋公司咧唔想人家用 coupon 咧，你哋可以收翻佢嘅，就唔好俾我哋啦。咁呢個經歷咧，其實可能好多朋友都有嘅。其實我都唔明白，有時有啲人咧，佢打份工咧，佢唔知係乜嘢個心態咧，即係佢覺得你用一啲優惠券啊，咁樣佢已經係本身已經歧視我哋亞洲人㗎。一見到你拎住張優惠券咧，佢哋仲大反應，佢好似喺佢個袋度割咗佢啲肉咁樣嘅。即係其實我唔知佢哋真係好奇怪嘅，即係個心態咧係非常之唔好嘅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係一定要中意呢份工先可以做嘅。如果你係冇嗰個熱情去招呼啲客人咧，我話其實對公司都唔係咁好啊個形象。如果你唔中意呢份工嘅，我話你可以唔做啊，你咪俾其他想做呢份工嘅人去做咯，俾個機會人家去做咯。咁樣佢已經係火到咧，嗰啲頭髮可能豎咗起身啊。咁我冇理佢啦，我俾完錢我就走啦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，其實我哋可以以牙還牙嘅，就係你唔想招呼我嘅，咁其實你個三文治喺嗰度，我可以唔俾錢我就走，我咪唔要咯。咁其實你都係一種浪費嘅啫。但係有時咧，嗰啲人打份工咧，佢唔會企喺客戶嗰個角度去諗嘢，亦唔會企喺老細嗰個角度去諗嘢，佢係企喺即係自己當時個心情
去做佢嘅工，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去超市咧都係有呢種情況嘅。咁我好多時候咧，譬如你去一間超市咧，你買肉，咁佢明明就係冇寫住個牌喺度話你限買幾個 pack 嘅。咁我哋唔係攞好多嘅時候，好似我攞啲豬肉啊10條啊8條啊咁樣，佢去到個收銀嗰度，佢已經好唔開心啦。佢就同你講話你唔可以買咁多嘅。我話但係嗰度冇寫住話限購喎。咁樣，但係佢話咁你都唔可以買咁多嘅，但係佢又俾唔到理由你嘅喎。但係總言之咧，佢就唔開心啦。一見到你買咁多，佢就唔開心啦。其實我有時我自己我都好唔理解嘅，因為我一樣係客人，我一樣係俾錢，係咪先？咁你又冇寫住要限買，咁點解唔可以咧？嗱，佢又冇理由俾你嘅喎。咁呢個咧就係俾我感覺好唔好咧？就係覺得唔係好舒服嘅，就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就係一種歧視啫，完全係一種歧視。好多時候咧，你話嗰種歧視咧，你講服務咧，咁佢又係啊，佢又冇話你冇鬧你，係咪先？但係你係睇到佢嘅面色咧係唔妥嘅。咁所以其實服務業咧嗰個笑容係好緊要嘅，同埋你嗰個態度，你係知道人家歡迎你定係唔歡迎你嘅。所以我哋有時喺外國生活咧，我哋中國人咧，特別係華人咧喺呢度啦，其實呢啲生活上嘅嘢咧，我自己好有深深咁體會咧。我唯一一間鋪頭，我中意去買嘢嘅咧就係 Costco 啊，因為 Costco 嘅服務咧普遍都係好好嘅，我未試過話俾人歧視啊或者點樣啊。喺 Costco 就個體驗就比較好啲嘅，同埋咧佢係大公司啦，佢嗰個退貨服務啊、退換啊都好方便，同埋咧一樣嘢咧就係佢你可以買好多，同埋佢就好歡迎你買嘅，同埋仲有積分添。所以咧其實喺加拿大生活咧，我最中意個鋪頭咧反而係 Costco 嘅。咁其實我唔係好明白嘅一樣嘢就係，好似西方人咧，佢哋個頭腦去諗嘢咧，同我哋亞洲人咧係差啲嘅，係呢度個文化定係點樣咧？其實有時你去同一間公司、同一間鋪頭去買嘢，但你遇到唔同嘅人咧，你就會感受又唔一樣嘅。同埋咧，你有時打電話去 call centre， 一間公司如果唔同嘅人接電話咧，你個體驗都係唔一樣嘅。同埋佢每一個人個工作態度、工作經驗咧都唔一樣嘅。你揾啱人咧，你嗰日咧就嗰啲事好容易解決啦。如果你揾唔啱人咧，你點講咧，你都係嘥時間嘅。所以咧，我自己個經驗喺加拿大生活20幾年咧，如果你覺得嗰個人咧根本係冇心去幫你嗰樣嘢嘅話咧，你最好就吸咗個電話佢再打，咁去揾到一個啱嘅，即係比較專業嘅，同埋佢比較服務態度好嘅，肯幫你嘅人為止，咁你去做嗰樣嘢啦。咁啊，大家同唔同意我觀點咧？唔知大家喺加拿大生活咁耐咧，出去買嘢啊，有冇經歷過呢啲咁樣嘅情況咧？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分享其他嘅生活方面嘅小知識啊，同埋感受啦。